嗱，我哋今日就要轉一轉 channel 啦，變咗廣東話，因為我哋嚟參加呢個 HKCC 香港社區中心舉辦嘅新年活動。結婚前就係咁嘅樣，唉，唔好講啦，呢啲傷心嘢。係 Miko， 聽說你廣東話講得不錯啊，什麼廣東話？發財！睇下有個 Top Asian 喺度，真係唔同啲嘅。我完全係 hea 躺平，太開心啦。Nice。咁我哋都唔好阻住佢啦，我哋去睇下有啲咩嘢玩。發咗張畫。夢理想的我曾經多觸動，抱怨與他相愛能有自由，願你此刻我會知，是我衷心的說聲。多咗個免費幫手啊！今日。生意樂。我哋今日好有誠意，係一個 lottery ticket， 快啲過嚟攞。跟住可以贏咗點咧？就買屋啦。最新 OK， 我呢個 sales 真係冇得講，冇得訂。哇！今日真係超忙，完全係排晒隊。派利是呢招二本商人真係冇得頂，我仲諗住有剩可以自己拎啲翻屋企添。咁錢就派晒啦，大家新年快樂！